大家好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喺呢度咧再一次啦，歡迎大家嚟到啦 Kevin 同埋 Sarah 嘅結婚晚宴。咁喺呢度啦，首先等我介紹一下我自己先。咁啊，我就係負責今晚啦呢一個場地嘅節目安排嘅一位仁兄啦，我叫 Vincent。咁啊，大家可唔可以俾少少掌聲嘅話？好，咁啊，多謝大家嘅掌聲。咁啊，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做少少熱身啦。咁啊，我講下我自己啊，嗱，我咧都係姓梁嘅。咁啊，我叫得姓梁啦嚇，咁即係話我同今晚新郎哥咧，應該唔多唔少有啲關係啦，係咪？等先，我想問大家知唔知今晚個新郎哥姓咩啊？大家知啊，係嘛？冇入錯啊嘛，係嘛？肯定啊嚇 ，OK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姓梁嘅，咁啊，好明顯我同佢有少少親戚關係啦。不如大家試下估下，我同佢究竟有啲咩親戚關係好唔好啊？嗱，大聲嗌出嚟，如果中嘅我俾封利是你哋，好唔好啊？好嘛，試下嗱，親戚唔好嗌啊，親戚冇㗎，親戚知啊嘛，係咪先？朋友同事試下好唔好啊？試下冇錯，嗱，俾啲 tips 大家，俾 tips 大家，我係細過佢嘅 ，OK？ 諗咩啊？點解話？阿叔點解你會知嘅？係啦，冇錯。啊，呢位小姐好聰明啦，咁一陣我俾一封利是你啦，或者可以上台攞得㗎，而家咪叫上台小姐。上嚟攞啊！上嚟攞啊！上嚟攞啊！大家俾掌聲佢好唔好啊？嗱，呢封咧啱啱睇下新郎哥個衫喺個袋口夾硬搶嘅啦，我唔知幾多錢㗎嚇。如果你唔滿意，你轉頭揾翻佢。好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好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好咁啊，冇錯，我係佢阿叔。咁啊，講翻今晚啦嚇，即係聽無啦講阿叔咧就係、即係如果大家唔知啦嚇，我哋屋企咧其實好大。咁我哋即係姓梁嗰班咧，其實就真係非常多嘅。一陣間我哋會表演音樂啦，就係我哋全部親戚上嚟影相，咁大家就可以見識一下咩叫大家族啦。好，咁講翻啦，咁其實今次咧阿 Kevin 結婚啦，咁我作為長輩嘅我啊，長輩啊，我固之然好戥佢高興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眼見咧一個咧明明大過我嘅侄仔咧結婚啦嚇，咁就當然啦佢其實要斟茶俾我啦嚇，呢個知啦嚇。咁啊，其實我同佢咧由細玩到大，咁我識咗佢咧都有30幾年。咁啊，睇住佢大啦，睇住佢壞啦，咁我都好戥佢高興啦，今日結婚。咁啊，今日晏晝咧，尤其是見到佢啦，喺宣讀誓詞嘅時候咧，都未過2句咧，已經喊到不得了咧。咁啊，呢一下真係我都好戥佢感動，亦都好戥，其實好戥，更加戥嘅就係佢爹哋媽咪，即係我大哥大嫂高興，因為佢哋都等咗好耐啦。咁啊，恭喜你啊，大哥大嫂！咁啊喺呢度啦，咁我哋作為長輩嘅我啦，真係好希望可以再一次好衷心咁樣祝福佢哋一對新人，希望佢哋可以白頭到老，即係永結同心嘅。咁啊，最緊要就係呢樣嘢啦，就係希望佢可以快啲生翻個 BB 啦。咁啊，等我再一次升呢，咁啊由阿叔變阿叔公 ，OK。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個人嘅願望嚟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好多謝大家掌聲啊！咁啊講翻今晚啦，咁其實咧，我頭先喺門口數一數啦，睇下啲人到齊未啦等等。原來大家知唔知我哋今晚咧？總共買咗幾多圍？知唔知啊？我哋又試下玩下嚟好唔好啊？試下嗌下，試下嗌下。邊度啊？40，有冇人多啲？幾多啊？39，有冇再嗌價多啲？有冇？好，咁啊，正確答案冇錯，呢位太太講得啱，係39。其實今時今日咧，如果要喺香港啦擺酒啦，擺39圍咧，其實亦都即係比較罕見啦，越嚟越少啦，係咪？我哋自從啲家庭越嚟越細之後，咁所以咧，不如咁咧。嗱 ，Sarah 咧同我講，即係我問佢啦，今晚結婚你想我幫你做司儀冇問題啦。咁但係你有啲咩要求咧？想有啲咩類型嘅婚宴可以出現到咧？佢同我講，佢希望可以有一個最熱鬧、最興奮、最高漲嘅婚宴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就話嗱，我話其實我揀今晚去結婚咧，無非都係特登揀禮拜日，希望咧各位親戚朋友咧都可以參與到同埋盡情投入。留意下盡情投入4個字啊！咁所以咧，不如咁啦。一陣間咧，佢哋會出嚟啦。咁我哋不如喺佢哋未出嚟之前，同大家玩下互動，試試大家究竟投唔投入好唔好啊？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哋試下，不如先由 Sarah 嘅朋友開始好唔好啊？如果 Sarah 嘅朋友，可唔可以俾啲聲嚟聽下先？我個人嚟講覺得唔係好勁啊。咁啊，我哋又不如試下調翻轉啦。我哋試下聽下 KK 嘅朋友同同事又如何啊？係高漲㗎嘛，嗰邊好勁喎，係咪18號台啊？頭先我留意咗你哋好耐啊。
住，好嘅，應下飲杯啊！好嗱，呢個時間啦，咁啊，我哋都即係同大家 warm up 咗啦，咁啊講咗咁耐啦，咁啊新人咧即係當自然會出嚟啦。咁但係喺出嚟之前咧，咁啊不如咁啦，我哋咧先送一段片段俾大家。咁啊呢以下落嚟咧，其實係一段成長片段。成長片段咧，即係大家知每一位父母咧見到自己小朋友啦，就係可以快快樂樂咁成長，仲快快樂樂咁揾到另一輩咧，其實就實在係一件好感觸嘅事。咁啊，以下呢段片段啦，其實就係佢哋一對父母咧就最珍貴嘅嘢。咁我哋不如呢個時間啦，就一齊同佢哋父母一齊分享下佢哋成長片段好唔好啊？咁呢個時候我哋欣賞下佢哋。